今日係家長日，係我男朋友見我家長，其實都唔係第一次，但係好似冇試過咁樣正式出嚟食飯，因為求咗婚要同家長攞 approve， 所以今日呢個妝會係乖巧少少，扮下嘢咯。今日係斯文啲，用眼線。今日終於化個 peach tone 嘅妝 ，brush 好似攞錯咗，說好的 peach tone。哇，佢本身個光澤感好癲，挑戰噴呢個唔打黐。成功，淡妝就梗係眉粉輕掃就 OK 啦。所以我喺度數咧有啲幾好笑嘅事，因為我係超級低敏感嘅人嚟嘅。跟住咧，我買完呢個掃之後咧，我覺得好好用啦，咁我成日用啦。我用咗，我諗應該有2個禮拜之後，我先發現原來佢有個細頭，笠咗呢一個係最實。跟住加少少啡，a little bit 重，等我加少少陰影先。唔想眼腫咧，就可以兜埋呢個位，已經好大分別。呢邊係腫，呢邊係唔腫。我覺得臥蠶都係顯乖嘅關鍵，因為就唔話眼頭閃閃啦，係試緊。啡色嘅眼睫毛咧，可以冇咁 aggressive 嘅個人。眼線我都係用呢一隻色，一個平嘅眼線。哇，好乖。但係呢隻啡咧有啲淺得滯咧，睇落反而更加突啦。我要加深佢。Addiction Tokyo 嘅015M， 佢嘅啡色係幾適合攞嚟做眼線嘅眼影粉。你睇下個分別幾多？咁咧乖乖女都可以加閃閃嘅。今日咧就用呢個偏粉色嘅閃閃。成間屋我最 carry 到又淺色嘅唇膏就係佢 V 嘅唇泥。特登畫出界少少咧，可以顯得個嘴嘟啲。而家係奇怪嘅，咁我買個 Soldier Blend 鬆少少條邊咧，就唔會咁奇怪噶啦。掂 ，Bravo！